喂，高川，唔好遮住塊面啦。其實咧，正常咧，如果高川咧係冇 set 頭同埋冇剃須咧，佢就話唔要出鏡嘅。咁我逼佢嘅，因為咧我發現佢最近呢幾日咧嗰個濕疹問題咧嚴重咗，咁啊俾大家睇下先。係咪呢個位啊？頸啦，咖喱雞啊，手啦，呢啲位啦。跟住咧就其實之前咧仲紅啊，仲痕啊。係啦，反呢度啦先。係啦，同埋而家燈光太靚啦，所以就正常應該係再紅啲嘅。係有一段好長嘅呢一種嘅狀況，有一種咁嘅經歷嘅，維持應該8至10年嘅。咁我大概咧有段時間已經好翻晒㗎啦。我諗好翻晒都超過10年㗎啦。咁啊，我最近又無端端今次咧算係頗為10年以來咧算係嚴重嘅，同埋長時間嘅。之前咧講多少少啦，佢其實真係慘嘅。我相信好多有濕疹嘅人都係咁噶啦，就係咧拗出血水，拗痕啊，因為太痕啦。嗰陣時嘅範圍係成個肚啦，即係呢個位啦、依啲啦、腳嘅較位啦，跟住就嚴重到係依個位啦。眼咧，因為手啊多手啊拗痕啦，呢個位啦爭啲入眼啦，已經係去到咁嚴重，會認真拍一條片俾大家睇，咁啊話俾大家聽，我應該用我之前用啲咩方法去令到我成個身體呢啲咁嘅問題咧好翻晒嘅。咁我唔夠膽講係咪一定全部幫到全部人。但喺我嚟講呢，我就已經解決咗唔痕呢個情況嘅，同埋都幫助咗身邊不同嘅朋友仔，咁所以呢，佢就覺得，與其分開講，不如一次過拍片講啦。係嗱，我依家已經頂唔住，要咁樣掂下。同埋可能因為呢排天氣真係好焗好熱啊。可能啦，但係過往嗰幾年我都冇咁嘅情況嘅。咁好啊，唔緊要，我俾大家俾少少時間我，等我整好晒。我諗我大概4日5日到啦，完全好翻晒之後呢，我就話俾大家聽，我拍條片俾大家睇。好耐都冇同大家見面，點解呢？因為我皮膚靚晒啦，我唔會再拗痕啦。因為其實我喺大概個零月之前呢，我皮膚敏感啊，搞到我冇晒心機去拍片。咁呢，基本上呢，我手腳、屁股、背脊、頸係除咗塊面之外呢，全部都痕。痕到我冇晒心機，濕疹嗰類。咁咧，今次咧，我想特登拍條片話俾大家聽，我用啲咩方法令到我自己唔使再睇西醫之下好翻嘅。其實咧，我點樣認定俾大家聽我係過來人咧？咁依家咧好翻晒，冇得嘢俾大家睇啦。但係啦，冇得比較。但係咧，如果有睇過西醫，去過中環。去過揾個李乜呢個西醫喺邊度呢？喺皮膚專科喺緊要嘅，重點唔緊要嘅，唔緊要嘅，費事講人哋個名啦。但係呢，呢個西醫好勁嘅，當你食完佢啲西藥，睇完佢之後呢，基本上你 keep 到2個零月呢係可以唔痕嘅，但係呢，你會 keep 住揾佢。因為係治標唔治本，咁所以咧今日高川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個偏方，係啦，但係咧係天然療法嚟嘅。雖然偏方嘅嚇，因為冇科學根據咧，因為偏方不嬲都係唔使賺錢，冇成即係冇叫做咩啊？冇利潤之下咧，咁啲人係唔會推廣噶嘛。但係始終係以前流傳落嚟啦，咁又係咪真係冇科學根據咧？我覺得唔係。大家試下，如果真係痕到真係好慘咧，可以試下。其實我已經介紹咗幾個朋友咧，佢哋係覺得 OK 嘅。偏方恩物一，呢個醋白醋，基本上咧，如果啱啱。我成日咧個手咧都會起啲水泡嘅，即係譬如主婦手嘅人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案。咁我自己都會有啊，我好多嘅有啲水泡，咁我咧就中意咧拗穿佢，然之後咧即刻咧就我會用我個叫化妝棉，再加呢個白醋。嗱，你唔好用咗咩紅醋啊，唔係食刺啊，唔係啲黑醋啊。同埋牌子上係啦，呢個牌子我哋唔講，你自己睇啦。係啦，因為其他嘅牌子我試過係唔啱用。可能嗰個成分唔一樣。我估係。咁呢隻白醋咧滴落呢一個化妝棉度，咁咧濕淋佢，然之後搽喺隻手度，咁你基本上 feel 到辣辣地嘅。即係個患處啦，你可以係
嗱，茶有技巧嘅，高川你都可以講多少少。茶就咁樣滲落去咯。係最好唔好捽咯。跟住咧，如果有啲印落去啦特別係邊啲位咧？呢啲位咧係最多嘅，或者手指公咧，你唔使理㗎，你放完工喺屋企，搭滲冧佢，搭喺度。咁咧，你基本上咧，我諗幾次到啦。如果你得閒嘅咧，就早晚咯，幾次到就應該會啲水泡會凋謝嘅。如果啱啱初患有少少痕嘅朋友咧，可以試下呢一個，我覺得呢個白醋係好好用嘅。濕疹因乜易？叮叮叮叮，開咗啲熱水喺個盤度，然之後放呢度嘅一半落去個水度，等佢溶咗先啦。咁溶咗先咧，跟住我自己做咩咧？我自己就走去沖涼啦，沖乾淨晒個身，然之後洗埋頭咁樣，係啦。咁跟住咧，我咧就喺嗰啲熱水度咧，就慢慢咁樣敷下自己個身，整好晒浸下去咁樣，咁啊淋晒之後咧，咁仲有剩噶嘛，我就連個面咁樣倒晒成個身度。咁跟住咧就先至抹身，我係冇過個水，唔會黐入粒嘅。我當然夏天都試過咁用，夏天咧我的而且確咧係會有少少立黐黐嘅感覺嘅。不過夏天通常去咗冷氣啦嘛。係啦，咁但係冬天咧我係完全唔覺嘅。但係如果你真係用晒成條咧，我覺得你真係會黐入粒。我夠膽講，你平時拗嗰個痕咧10級啦嚇，你可以減輕你一半嘅。其實就算咧皮膚冇濕疹嘅朋友仔咧，但係佢係偏乾燥嘅人咧，係好適合用呢個方法嘅。可以試下。同埋咧頭先高川講嘅嘢咧，可以加多一樣嘢，就係加條毛巾啦，濕毛巾。但係咧，你濕毛巾咧就係你頭先整嘅手啦嘛，係啦。總之就記住咧，就唔好落啲頭髮度就得㗎啦。如果唔係到時有蟻咧，就唔好話我哋啊。哦，唔關我事咯。終極濕疹一物。薑啊！薑啊，好勁㗎！好犀利！咦，我係真係好多次全靠佢，令到我唔使睇西醫之餘，仲要好翻。先講下薑嘅分別種類先。嗱，首先咧，手頭上咧，高川咧而家有影埋啲。好嗱，呢一個咧係理想嘅薑嚟嘅，呢個係泥薑啦。有泥嘅。坊間咧，如果大家咧會有見到一啲水薑，即係靚啲咧冇泥嗰啲咧，嗰啲咧係唔得嘅，係唔 work 嘅。好啦，咁呢兩嚿嘅分別係咩咧？高川前邊呢嚿咧係老泥薑，係啦。咁老泥薑咧有咩唔同咧？就係其實佢嗰個薑嘅辣度係勁啲嘅，咁但係咧佢個薑汁實在太少啦，你磨到手軟嘅。咁而家手頭上呢個咧就係冇咁老嘅泥薑啦。咁其實佢個薑汁咧相對嚟講咧就會多好多，咁就方便大家嘅。咁所以呢兩種都得，不過想多啲薑汁就呢個啦。係啦，好，咁點做嘅咧？高川示範一下，攞一嚿出嚟啦。啱啱拍咗下啦。好。咁放翻好啲嘢先嚇，費事搞亂。好，跟住咧有把刀啦，我嘅習慣咧，其實呢個真係冇得懶嘅，一定要刮咗表面嗰個皮啦。係啊，一定要刮咗啲皮去。有薑皮咧都唔緊要嘅，其實不過就容易啲整啲薑汁嘅。好，我當住咁樣先。本身咧買咗隻碟㗎。好，呢隻碟咧有咩分別咧？就係你見到咧，呢隻碟咧唔係豉油碟嚟嘅，呢隻碟咧係磨薑用嘅碟嚟嘅。係。而家咧咪有啲咩打薑用嗰啲得唔得？其實都應該得嘅，不過咧我高川係比較傳統啦，同埋佢用嘅份量又未去到話要用打機打啊嘛。講真啦，攞部機啊洗都仲麻煩。係啦，好啦，咁佢開始磨薑蓉啦，你見到啲薑蓉走出嚟啦。咁同時間咧，其實咧佢就會啲汁就會出嚟㗎啦。係啦，咁咧我放喺度先啦。咁呢度咧有啲薑嘅薑汁啦，連埋啲肉。咁我咧就好慳家，大家都知我咧呢啲都唔放過嘅。我咧就整好晒啦。咁跟住點咧？嗱，當住咁先啦。可以個份量應該要多啲。我喺呢個位置咧已經叫薑汁㗎啦，係咪？係。咁但係咧，我會要埋呢啲嘅，因為啲肉入邊好多汁。係啦，好多汁嘅。咁咧同頭先講一樣啦。一定要用化妝棉嘅，因為用普通嘅棉花咧，你咧係唔能夠索到之餘咧，仲會滴到周地都係薑㗎。
所以好麻煩㗎。咁啊，化妝棉啦就咁我放落去先啦。咁化妝棉咧，而家我哋係呢個係細版嘅。如果有啲朋友仔咧，佢個範圍好大咧，其實咧可以用啲大塊少少嘅化妝棉。係啦，咁啊就包住佢啦。包住佢，其實包咧就我哋依家唔係包餃子，你中意點包得嘅。咁只不過唔好咁俾佢滴到周圍啲薑皮。咁譬如我之前啦，呢啲有咩主婦手呢啲啊，我係咁搽，哇好爽㗎！你會 feel 到咧，好快咧就會有乸㗎啦。高川個爽字咧，其實對其他人嚟講係超級乸。雖然咧我咧就好翻晒，但係我想證明俾大家睇咧，我依家照放喺皮膚度，我都唔會覺得有啲咩擔心，唔會話整到啲皮膚傷咗。啊不過咁，我補充一句，我之前咧因為呢啲位咧，我好明顯依家唔知仲有冇啦。我因為拗得太緊要啦，損晒。我搽薑嗰時之後好翻咧，我係狂甩皮㗎。咁但係冇辦法啦，我梗係寧願好啊，都要忍痛啦。咁之後咧，依家啲皮都甩晒㗎啦，我冇晒甩皮㗎啦。不過我都仲照搽俾大家睇，即係話俾大家聽咧，呢樣嘢咧係唔會對身體有壞處嘅。我遠遠咧都聞到好香嘅薑汁味。係，OK。係啦，好啦，咁啊，譬如啦，你用剩咗喎啲薑，咁你咪成個成盒用保鮮紙包住佢放雪櫃咯。冇嘥啊！阿哥有時會俾啲蘆薈嗰啲 lotion 我啊，我覺得搽完薑再搽啲咧會好啲，冇咁皮膚冇咁乾。係啊，如果唔想話我真係冇咁多時間做咁多嘢，咁你始終要攞一樣嘢嚟做，另外嗰啲咧就輔助，即係用翻啲 lotion 嗰啲啊。咁當然你就要揀翻你自己合適嘅 lotion 啦。如果大家都有試過用呢個方法而有 work 嘅話咧，可以留言俾我哋。又或者係有啲咩另外一啲偏方係天然嘅，大家都可以 share 下㗎。係咯，咁啊，希望大家留言分享讚好。好啦，再見啦，拜拜。拜拜。